今日信息咧系讲到珍惜神所赐嘅圣灵充满啊，圣灵充满真系好大嘅作为。今日咧我哋会一方面就喺圣经里面睇啦，另一方面咧就系、是有啲人物啊，即系嗰啲人物咧喺圣灵中运作，而呢啲人咧佢哋有啲背景咧系好弱嘅，其实有啲系冇读过神学嘅，系亦都系冇乜教育嘅有啲，但系咧神可以大大使用佢。咁呢度睇到三幅图啦，一个咧就系敬拜啦，敬拜神可以。去祝福讓人可以經歷到神的同在，一個呢就是按手禱告可以帶來很多人呢，他們經歷到聖靈生命更新，在歷史上有很多人更新。第三個呢就是可以帶來醫治，在有很多聖靈聚會有很多的醫治，在我們的為人禱告也有很多的醫治，是我們不要覺得是不可能，是真的可以的。我們有幾點的，第一點就是神想將聖靈充滿賜給每一個人，神想充滿每一個人，包括你。包括什麼人呢？那些很軟弱很煩的那些，很不開心的那些人，你都包括那些哎呀我沒什麼用啊，沒什麼力啊，哎呀不行啊，我都不喜歡自己啊，即是可以代表，即是說很弱的人，神都很想充滿我們，神是很想更新，也都可以很大的更新。所以希望大家呢，即係唔好覺得係人哋先有嘅，係我哋可以有嘅。即係喺呢個教會呢，你可以經歷聖靈並且可以保持聖靈嘅充滿，係可以運用聖靈嘅充滿，咁呢你可以整個生命都可以提升嘅。咁首先聖經講到呢，就係神嘅心意，下《使徒行傳》17節，神說在末後的日子，我要將我的靈轎灌凡有血氣的，你們的兒女要說預言，你們的少年人要見異象，老人要作異夢。在那些日子，我要將我的靈轎灌我的仆人和侍女，他們就要說預言。就是講到神要轎灌幾多個人呢度啊？轎灌幾多？凡有血氣啊，凡係每一個係人嘅，神都想充滿。神要想充滿，咁當然呢樣嘢只有基督徒先會領受。不過事實上，而家好多人因為唔明白聖靈充滿咧，所以就好抗拒。就其實係即係其實係攔咗神嘅工作嘅。咁咧就希望即係神軟化他們，他們自己又肯軟化，肯即是去看清楚。因為有時他們看到有些人，他說有些人聖靈充滿都不太著重聖經的，但其實不是個個都是的，有些是可以著重聖經的。我自己是很著重聖經的，還有我們所有的東西我們都在聖經裡面去支持的，所以呢是不是個個經歷聖靈充滿都是不看重聖經的。就會帶來什麼後果呢？說預言、見異象、作異夢啦。咁咧呢個即係有啲人嚟講就覺得好遙遠啊，即係哇好難喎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個個都會收到信息嘅，即係譬如犯罪覺得會唔舒服，聖靈提醒啦，聖靈提醒我哋去點樣跟從神啦，聽神嘅説話啦，或者點樣去服侍神，呢啲都係聖靈嘅聲音。當一步步提升咧，就會逐漸咧，有啲人就會進入到呢啲異象啊、異夢。咁的而且確有啲人係喺呢方面特別強嘅。咁呢個係恩賜。即係譬如我自己咧，我恩賜強啲喺教導嗰方面嘅分辨啊，分辨教導啊，同埋咧點樣去教導更加好啊，訓練人啦，呢個係神俾我強項。喺恩賜呢啲係見異象異夢嗰啲，我就唔強嘅。不過咧，神都喺度帶領我啊，即係會帶領我由一個堂會嘅牧師會去到四圍去訓練人侍奉神，呢個都係神嘅帶領嚟嘅。所以有時有啲人會睇到。但有些人看不到，但是收到。不過有些人呢，他神就傳了，不過他又不收到，或者他收到他又不肯做。希望我們收到會做。即是這裡講的就是凡有血氣個個都可以，個個都可以的。好了，我呢將那個神的屬性分開給大家想一想先。在這裡看到什麼神的屬性呢？就是他想充滿個個，還有他充滿的時候都給了禮物的，給了恩賜的，他會一定支持我們的，是個個都永不落空的。這裡我們一起讀一下下面啦。聖靈想轎灌所有人，神預知一切，他能賜預言異象，渴慕神和神的恩賜。這裡就是黃色的，就是神的屬性，就是哎呀對不起，聖靈想轎灌所有人，神想轎灌，而他知道一切，所以他能夠賜預言異象，因為他知道，他知道將來怎樣的。不過他不會告訴我們，因為如果告訴我們，我們可以有幾種反應的。那橫掂都是，即是可能有些人不聽話，橫掂都是不聽話，不如不聽話了。
即係知道嘅時候，啊，你幾多歲離世喎？咁有啲人就話啊，咁我咁幾多歲開始我就唔照顧身體啦，即係會有呢啲咁樣嘅反應嘅。咁我哋就唔知道前面嘅路，但係神會到時帶領嘅，每一步會帶領。我哋肯聽話咧，神就會帶領我哋嘅。咁我哋嘅責任咩咧？就係渴慕神同埋佢嘅恩賜啦。聖經有講到渴慕喎，渴慕屬靈嘅恩賜，喺哥林多前書第十四章有講到渴慕屬靈嘅恩賜嘅。咁咧下一點咧就係傳福音係靠神嘅話語同埋聖靈工作。好多人就以為侍奉可以淨係有神嘅話語就冇神嘅聖靈嘅工作。咁但係呢個咧係唔係聖經所講嘅？聖經其實由頭到尾都係講到由舊約嘅時候，摩西啊、大衛啊，有好多神蹟嘅。佢打仗啊，咁佢神會話俾聽你點樣打啊咁樣。啊，你聽到佢有一度咧，聽到你樹梢上有啲聲音咧，就係神咧係先過你去嘅，先過你去打仗，咁你就可以出發啦咁樣。咁咧就撒母耳啊，撒母耳嘅門徒啊，以利亞、以利沙啊，同埋好多先知，好似以西結啊、以賽啊，都係即係見好多異象嘅人嚟嘅，係領受神好多嘅恩典能力。咁然後到新約嘅時候。耶穌和使徒都是在聖靈中運作，而神答應了我們都是可以靠神的話語和聖靈兩樣一起的。這裡這個經文馬可福音十六章十五節開始我們就不讀了，因為我們讀過很多次了這個經文。我們就往普天下傳福音，是哪些人可以有神蹟隨著？信的人，即是個個都可以。我們是不是個個都信啊？信有神蹟啊？不過你有沒有祈禱有神蹟啊？當你有第一次你真的祈禱那個人忽然間哇好快，是會給你很大的震撼的，可以即或者他經歷到平安輕省。所以有時我去宣教一些短的，你是可以參加的，如果你有心參加你告訴我，那就可以帶你去等你去經歷一下去看一下。我們今天都即有些人都經歷到很大的喜樂，我今早有上午去宣教，那就經歷很大的喜樂，那你真的看到哇神可以做這樣的工作的時候是會很震撼。我自己都是第一次經歷、自己經歷聖靈和為人祈禱有醫治和經歷聖靈，我是很震撼的。那時候我真的覺得即是 不會輪到我的，不會那麼快的，但是神真的想個個都有。但是太多基督徒呢就不是那麼關心這些事，只是關心自己的事，結果呢就得不到這樣禮物。我希望你會想，你會想自己的生命提升，你想不想啊？其實我們每個人只能活一次而已，是不是？最先敬拜的時間可不可以再回頭啊？冇，唔可以啊！你上網睇就得，不過不可以再回去同一個景象個情景啊！即係當時的敬拜幾投入咧，係在乎你。你當時投入你就投入，當時經歷到神的工作你就經歷到神的工作，冇經歷到就冇經歷到。但你之後你可以補翻咧，但已經係過，即係之前冇經歷的已經係過去咗啦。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會珍惜。嗱，呢個經文睇到啲乜嘢咧？第一，神想救所有人，是吧？第二就是他會給神蹟奇事我們，給力量我們。這個經文是沒有講到停止的，是講到一路傳福音給萬民聽。亦都我想講，有些人就他就說這個經文就在有些聖經古卷是沒有的。那我就想講給大家知，如果你想在這方面的資料可以傳給你看的。那在主後大約四個世紀的時候，有人寫就編了一個新的聖經的全本聖經，那個他就沒有這一部分。但其實之前已經有古卷了，還有有些人寫評論關於這個經文，有些是翻譯了聖經，翻譯了其他語言都包含了這一段經文，還有呢亦都有些古卷又有，還有亦都有些人評論，所以這個經文是肯定之前有。不過呢，其實那個古卷咧，即係好完整嗰、那個咧，其實嗰個係一個修訂過好多嘅古卷，即係佢係經人手修訂嘅。佢哋發覺之前嗰啲咧，好多咧係即係有啲意念咧，這個修訂嘅人佢唔接受咧，佢就會將佢修改嘅。咁所以這個版本其實係不可靠，但係好多人就因為呢樣嘢就話呢個經文係唔存在，之前唔存在，但其實之前已經有嘅。咁你大家如果想知道，我就可以話俾你聽，因為有時有啲人喺網上都會講呢啲説話嘅。咁呢度睇到咧，即係神好想，即係我哋去傳福音去救人啦，神好想救佢哋啦。咁而神就會賜俾我哋神蹟，
叫我们奉耶稣名赶鬼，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而神迹的目的是随证实所传的道，不是说神迹是个目的，神迹只是要来证实所传的道，是真的很多人都会有神迹的。并且有些人的神迹真的很惊讶，因为我们会看一个影片的，其实那些影片就只是一部分的，其实太多太多。这里我们就将那个神的属性写出来，一起读一读。神赐神迹来证实神的道，神与我们同工，帮助我们传福音，相信和靠主行神迹，就是神是赐神迹来证实，而且祂同我们一起的，一起做工帮我们传福音的。所以我们怎样，我们就相信神可以行神迹，以及靠主行神迹。我们做的时候未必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我们总之我们靠主祈祷，我们就祈祷相信神可以做工，就看看神做什么工。其实我自己经历过的，有些真的很惊讶，有癌症的好翻，即时觉得即刻不痛，回去医生检查也都没有癌症，也都有眼蒙了很久，然后跟着他的眼睛清翻，然后跟着过了一年之后，我再去那里宣教，他就说特意知道我来，他特意告诉我，自从上一次跟他祈祷好，我就一路对眼清到现在，但之前是蒙的。那也都有很多不同的各样的问题，试过有以前我一个教友，他呢玩那些滑板呢跌咗落地下喎，佢手落地，佢手啲骨就有啲碎，即係有啲裂咗啊！咁佢喺醫院嗰度打電話俾我，因為嗰陣時我哋好多神蹟嘅嗰時候，咁佢就打電話俾我，佢話牧師同我祈禱啦。咁我同佢祈禱啦，祈完禱佢話：嚇，啲手指喐得咯，而家冇咁痛咯。即係當佢打俾我嗰時啊，係好痛嘅，但係咧跟住祈禱咯，嚇喐得喎。亦都有一次咧，我去探一個人，佢個媽咪咧喺工廠做嘢咧。就俾把雜刀一雜落嚟咧，就唔係雜斷喎，雜咗一橛，即係唔係斷咗一橛啊，即係切咗入去一橛啊。咁啊，於是就好痛，同埋有啲手指又唔喐得。咁我同佢祈禱咧，祈禱又係唔痛同埋喐得喎。即係其實咧喺即係喺我的經歷裏面，實在太多啊，好多。譬如亦都有試過魔鬼教嘅人，佢咧係離開咗魔鬼教信耶穌，咁佢就打電話俾我，佢喺美國打俾我嘅。咁跟住我又同佢祈禱，咁佢又經歷到邪靈趕出嚟啦。又有咧有個教友，以前有個教友，佢又頭痛得好緊要，痛咗兩日。然後我同佢祈禱咧，佢又跟住我問佢有咩經歷，佢話：哇，個頭好似水滾咁啊，真係熱到不得了。咁啊，嗰啲頭痛啊少好多。咁我再祈禱，再祈禱咧就跟住唔痛啦。即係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實際上即係我成日都會見到啲情況咧，係好驚訝嘅。譬如去宣教。啱啱有講到個小朋友嗰個肚好痛，跟住我同佢祈完禱，跟住佢阿媽後來又話佢而家肚又唔痛啦，唔使睇醫生。亦都以前我試過，我哋有啲小朋友走嚟我哋教會，佢又話要睇醫生，我話同你祈禱啦，祈完禱佢啊唔痛啦，唔使睇醫生啦咁啊，即係都係好似家常便飯。我試過行喺街見到個小朋友跌咗喺地下喎，我話咩事啊？又係唔知踩單車跌咗喺地下好痛啊咁我話我同你祈禱好唔好啊？咁話好啊咁，祈完禱咧佢又話唔痛啦。即係神是很奇妙的，他是跟我們一起同工的。這個經文就是我們讀過這個背的經文，我們一起讀一下。羅馬書十五章十八節，除了基督藉我做的那些事，我什麼都不敢提，只提他藉我言語作為，用神蹟奇事的能力並聖靈的能力使外邦人信服。這個經文也是告訴我們，使外邦人信服，帶領他們悔改信主，聽耶穌話，是用什麼方法？兩樣方法是什麼？言語同埋作為，即係唔係淨係言語嘅。咁咩作為咧？係神蹟奇事嘅能力同埋聖靈嘅能力。所以我哋睇到聖經裏面啊，哥林多唔係對唔住啊，羅馬呢、這個羅馬書啦，即係先嗰個馬可福音十六章啦，就講到係信人有神蹟隨著啦。亦都喺哥林多前書第十二章講到各樣嘅屬靈嘅恩賜，都係講到冇停止嘅，冇講到話停止嘅。所以其實我哋今日係的而且確有呢個恩賜。同埋一間你睇下嗰啲見證咧，你又話哇，其實真係好真嘅喎，真係今日都有啊，點解話冇咧咁啊？如果你話嗰啲人係邪靈充滿咧，真係講唔掂啊！即係佢哋真係好愛主、好委身，帶嚟好多人信耶穌嘅。呢度睇到神嘅屬性係點樣咧？一齊讀啊！聖經、聖靈和神蹟能救人，神樂意賜聖靈和幫助人傳福音，渴慕神和渴慕救人，就係神嘅話語同埋咧。聖靈同埋神蹟都能夠一齊嚟到救人啊！即係神能夠使用呢啲一齊嚟救人嘅。有神好樂意將聖靈俾人，同埋咧係幫人傳福音。我哋傳福音嘅時候，佢會做工嘅，佢會幫我哋嘅。越肯
越肯去聽話咧，越俾神去使用。大家有冇睇過一個 DVD set 咧，叫做耶穌在中國啊？都我諗都十多年之前噶啦，耶穌在中國，可能喺網上都有睇嘅。其中有講到有啲人咧，佢哋就話就咁祈禱咧，佢哋都唔係啲咩特別嘅人，就咁祈禱，哇！有好多神蹟奇事，即係我想講，全世界都發生緊呢啲事嘅。咁我哋嘅回應就咩咧？就係渴慕神同埋渴慕去救多啲人啦。好啦，咁第三就係聖靈強烈嘅同在，能夠做奇妙同埋強烈嘅工作。即係神做呢樣咧，係人都諗唔到嘅。嗱，其中一個例子咧，譬如 Heidi Baker 咧，佢有講到呢個見證，佢話佢試過咧就好多小朋友要。即係要餵飽佢，因為佢好多孤兒嘅。咁咧就點樣知咧就唔夠嘢食。咁咧佢哋就有個人咧就嚟探佢喎，探佢咧就攞咗即係少少嘢俾佢同佢嗰啲仔女啊，即係佢有啲仔女同佢一齊去噶嘛，即係幾個人嘅啫嘛。佢帶幾個人嘅食物嚟到，咁嗰個人嚟到啦，俾佢食啦咁。佢話：不過我啲仔女好多喎。呢啲仔女好多咪唔係幾個咁樣睇下，哇！嗰啲全部都係我啲仔女嚟啊，即係收養嗰啲孤兒啊。咁嗰個人話：啊，原來你咁多人要食啊！咁我翻去整啊。佢話唔使啦，我哋祈禱啦，求神行神蹟啦。佢真係將嗰啲食物分開，夠曬咁多人食曬喎，即係好似五餅二魚咁嘅神蹟啊！喺 Heidi Baker 係周時都有嘅，即係如果你聽佢啲見證咧，係有好多不同嘅神蹟奇事啊。咁呢度聖經裡面講到其中嗰個即係更新人生命嘅。在撒母耳記上十章第五節開始一起讀下，這個是撒母耳對掃羅說的，此後你到神的山，在那裡有非利士人的防兵，你到了城的時候，必遇見一班先知從丘壇下來，前面有鼓瑟的、擊鼓的、吹笛的、彈琴的，他們都受感說話，耶和華的靈必大大感動你，你就與他們一同受感說話，要變為新人。好了，我想問問你，呢班先知係咪喺度練樂器啊？鼓瑟啊、擊鼓啊、彈琴啊、吹笛啊，唔係喺度練樂器啊！啊，睇個下文咧，應該就唔係喺度練樂器，唔係喺度咁啊，個個睇下試下啲樂器音樂做得點啊，而係佢哋喺度敬拜啦，喺度敬拜神，俾一受感説話。其實原文係説預言，因為翻譯聖經嘅人和合本嘅人咧，佢哋咧就唔係好接受説預言啊，所以咧説預言嘅咧，佢哋多數轉咗佢做舊約，就變咗做受感説話，新約咧。在那不多前書十四章就轉做先知講道，其實那裡是說預言，是比較說預言和 講方言，他們都在那裡說預言，個個都受感在那裡受感動，那個個是不是在那裡一定講預將來的，不是一定的，總之神感動他們講神要他們講的東西，或者是講方言都未定，或者講一些激勵大家的說話，總之他們就在那裡受感說話，或者做一些講一些神講的說話。咁佢就話咧，當你掃羅你去到嗰度咧，耶和華嘅靈就會大大感動你，你就要同佢一齊受感説話，你要變為新人。我想問下大家，掃羅會有幾樣嘢發生啊？睇一睇一睇，呢度有幾樣發生嘅會？會受感説話，仲有咧？感動，仲有咧？變為新人，嗱，呢三樣嘢好特別喎。聖靈會大大感動你，你去到嗰度咧？可能掃羅根本完全都冇乜覺得感動嘅，點樣知去到嗰度咧，聖靈就會感動啦。然後咧，佢又會説預言喎。其實呢個説言，跟住咧，佢要變為新人，呢個先勁喎，成個人改變。不過呢個變為新人，神嘅工作隨時可以俾人拒絕嘅。後來掃羅就拒絕，所以後來咧，佢係失去咗同神嘅關係，以至後來招鬼。咁咧後即係佢嘅情況咧，其實佢應該係去地獄嘅，即係。除非他最後的時候有悔改，即但是在聖經記載他應該是落地獄的，但是在那時候神都沒有厭棄他，神都照樣做工，還有就是說神呢，第一就是這班先知那裡可以激勵他們，越親近神就越經歷多，越經歷多的時候呢，就算掃羅去到都會改變，這個就是神那種工作，神的同在。我曾經去過很多地方訓練人侍奉神和聖靈充滿，咁有啲人比較敏感聖靈嘅，咁佢就會話俾我聽，佢話我一講嘢咧，佢就會感覺到有能力去到佢嗰度嘅。有啲人係比較敏感一啲嘅，咁佢真係會感受到神嘅能力去到佢身上。咁你又冇，如果你冇感覺，你又唔使即係比較啊，唔開心嘅。或者你覺得有時你覺得冇留意到嘅，只係覺得好似被激勵嚇，我真係都可以嘅。咁呢個都係已經係聖靈嘅工作。
我哋睇到就係原來神好想做工，但係只要人願意，神就做更大工作。如果人唔願意，就做唔到嘅，即係唔係神冇能力，係因為神咧咁樣有兩種工作，一種工作喺普通嘅領域，譬如佢大希律，神會感動喺適後嘅適當嘅時候，將呢個聖殿修建，並且加增咗一倍嘅面積啊！即係大希律啦，喺耶穌嚟之前咧，就將個聖殿咧擴大咗，咁咧將佢整好咧，預備耶穌嚟。跟住耶穌嚟之後，就後來就被毀滅啦。咁呢、這個即係神要感動佢做，佢就一定會聽話。即係神喺自然嘅領域、普通嘅領域，佢個工作係不能抗拒嘅。但係神喺人嘅心中改變人嗰樣嘢咧，人可以抗拒。其實基督徒抗拒聖靈嘅感動咧，次數係非常多嘅。每一個基督徒咧，如果喺你即係比較軟弱嘅時候，有100次你聽耶穌一次咧，已經係算乖嘅啦。如果後來你再乖啲，10次聽一次已經係非常非常乖嘅啦。真係好少人就每次聖靈感動即刻聽曬話嘅，即係神聖靈好多時感動人咧，基督徒唔肯聽話。即係話神就感動人，但係人唔聽話。咁掃羅咧就係佢後來就唔聽話。即係神喺人嘅心中工作，神好想做更多，不過人唔聽話，所以個工作唔多。如果人聽話咧，個工作係好大嘅。嗱，咁呢度幾有神嘅屬性一齊讀啊！聖靈強烈臨在神愛神的人身上，神強烈的同在能更新周圍的人，神工作出人意料。就係咧。神強烈的同在在哪裡呢？就是在愛神的人身上。這班先知他們就很愛神、親近神，他們就被聖靈大大充滿了。而神的強烈同在能夠更新周圍的人，因為我們看那個叫Maria， 其實他當時叫 Mariah， 就是他的串法就是 Maria， 但是他們那時候即有些人知道都會讀 Mariah Woodworth Etter， 他是很多時候在聚會同埋佢自己親近神啦，佢會混遊障礙，佢會定咗型一路，佢走咗去第二路嘅，即係佢咧就有時幾個鐘頭，有時幾日嘅，三日嘅。咁咧就，但係咧佢當佢領聚會嘅時候咧，唔係淨係佢個聚會地方啊，佢周圍幾里遠啊，都有人經歷醫治同埋混遊障礙嘅。即係呢個咧就係神嗰個同在可以喺人嘅周圍做好大嘅工作。所以希望我哋大家咧睇到，哇！原來神嘅強烈同在可以更新周圍嘅人，所以掃羅一去到就改變啦。咁神嘅工作係會出人意料啊，係你諗都諗唔到。有一日可能我哋受逼迫嘅時候咧，可能我哋都能夠行喺水面嘅，可能咧冇嘢食嗰陣時咧，我哋可以五餅二魚喎，可以甚至咧或者石頭變餅都得嘅，或者擊打磐石，磐石出水都未定嘅。即係神以前做嘅工作都可以做，並且一啲新嘅事神都可以做嘅。跟住第七節繼續啦，《撒母耳記上》10:7，這兆頭臨到你，你就可以趁時而做，因為神與你同在。第九節，掃羅轉身離別撒母耳，神就賜他一個新心。當日這一切兆頭都應驗了。掃羅到了那山，有班先知遇見他，神的靈大大感動他，他就在先知中受感說話。咁佢就叫佢你要趁時而做，你要珍惜呢個機會啊，因為神與你同在，你去到嗰度。神與你同在，神是無所不在。為什麼這裡有神與你同在？是講到神強烈的同在。你去到那裡有神強烈的同在，是其他地方沒有那麼強烈的。這個就是原來親近神的人可以進入這種神強烈的同在。那麼掃羅轉身離別撒母耳，神就賜給他的身心了。他就賜給他的身心，即是他都未去那班先知，跟撒母耳一起聊完天，他就變了一個新人了，即已經即時發生了。然後呢他就去到那個山上的時候呢，他就兩件事發生了，是什麼？神的靈大大感動他，他就在當中受感說話，就在那裡立刻說預言了，那即是神感動他。那有些人如果神感動，為什麼會改變呢？正如有很多人信耶穌後來離開主，有很多人信耶穌，甚至有些即是有些侍奉的人都會犯罪，就是因為人聽話。所以我們聽話是最很重要的，聽話神一定祝福的。我睇翻神嘅屬性先啦，神嘅屬性就係話神嘅同在係好珍貴嘅，我哋趁時而做，好珍貴嘅，係咪？即係俾大家去諗下，其實喺個經文睇到啲咩？神係好想做工嘅，只要親近佢嘅人咧，神就會做工；越親近佢嘅人，神就會做更大嘅工，有更大嘅更新，同埋咧會有其他特別嘅
啊經歷嘅，神係會特別提升我哋嘅。咁希望我哋都珍惜神嘅工作，神嘅屬性，我一齊讀下神嘅屬性同埋恩典啊！神同在是極珍貴的，神知道某人會離開他，神仍憐憫，渴慕神強烈的同在。掃羅不珍惜神的工作，就係話咧，神嘅同在係極珍貴嘅。即係譬如有個人話：哇，皇帝嚟啦！咁即係大家都會好開心。哇，見一見皇帝，就算啲歌星嚟啊，啲人都蜂擁啦，係咪？咁啊，哇！譬如話啊，邊個歌星啊啊嚟嚟知國咁啊？即係可能唔知呢度有冇啲人走咗落去話：，唉、哎，我哋今日要睇下呢個歌星啦，今日拜拜先啦咁啊！希望唔會係啊，我哋唔會因為呢個原因。如果一個人都有咁多人珍惜，咁何況神嘅同在係咪應該珍惜啊？而神知道某人會離開佢，就係掃羅啦。但係神仍夠憐憫，即係話有啲基督徒會軟弱，神都依然憐憫佢嘅。所以我哋就渴慕神強烈嘅同在，唔係淨係渴，唔係淨係信耶穌啊，係渴慕神，並且渴慕神係去一個最高嘅層次，越嚟越高嘅。掃羅就係佢唔珍惜，於是佢後來咧，佢失去咗呢個好大嘅禮物。其實佢可以得到一個好大嘅禮物嘅。好啦，咁然後咧，第四點咧就係神能夠帶領愛慕佢嘅人進入榮耀嘅領域喎。神係有聖經裏面有講到不同嘅榮耀領域，我哋只係講一部分。其中嘅經文我冇講喺度冇列出嚟嘅，就係譬如保羅曾經講到有個人咧進入三層天，呢個都係一個榮耀嘅領域。而家有不同嘅人都有呢個經歷㗎。在使徒行傳十章十節和使徒行傳二十二章十七節就講到彼得和保羅都雲遊障礙，彼得就見到一塊大布就降下來，有很多種食物是他們猶太人不准吃的，但是神就說神所潔淨的凡物都是潔淨，即是說給他聽外邦人都是信耶穌。而保羅這個經歷是講到他信主的時候，他在耶路撒冷在個殿那裡祈禱的時候雲遊障礙，神就跟他說你要離開耶路撒冷，那他就聽神的說話了。即是在聖經裡面也有記載人雲遊障礙去到不同的地方，那舊約裡面也有講到以西結被聖靈帶領他執住他的頭髮，執住他的頭髮正了帶了去聖殿不同的地方，見到那些以色列人怎樣拜偶像，怎樣不跟從神，看到神的工作是什麼，神的屬性是什麼呢？就是他很想人進入他的榮耀的領域。那有些人說那我入不到那怎麼辦呢？其實我們不是注目在經歷到什麼，我們注目在神愛神親近神遵從神，神帶我去哪裡就哪裡。譬如我自己神給我的主要是教導訓練，那我即我都說、啊、有些人我祈願到他又即我在我經歷聖靈之後第二年1999年的時候安卡羅再來，我就參與服侍隊，我唯有一個人祈禱，他就見到天使在飛，又見到耶穌抱住他的嬰孩，因為他曾經有墮胎，他的心就很內疚，他就見到耶穌抱住嬰孩在上面，他就得到很大的安慰。他就見到我就見不到，因為他是很軟弱的，當時覺得他就見到我見不到，但是我都問神，神點解我見唔到咧？但係我就個心裏面接受，我就唔去埋怨，唔緊要嘅。有啲人嘅恩賜喺呢方面，有啲人恩賜喺第二度。神都俾我好多個人嘅恩賜，唔係樣樣都俾曬我嘅。咁啊，總之我哋有咩經歷，我哋就感謝神。咁啊，係咪話啊聽到神聲音嗰啲特別高超咧？其實冇一樣恩賜特別高超。總之你用，你有用，咁嗰樣嘢咧，神就會大大提升你啦。因為神好想俾各樣嘅恩賜俾我哋，只要我哋肯聽話。神就會祝福㗎啦，咁一齊讀下神嘅屬性同埋恩典。神能領人進入榮耀領域，神的作為是有目的，渴慕神、欣賞神、不勉強經歷。就係首先神係能夠領人進入榮耀領域。喺呢個時代，如果你上 YouTube 睇大把，同埋喺 YouTube 你可以 setting 可以有英文字幕，你可以如果你識睇到英文字幕嘅，你睇得下你都會聽到嗰啲英文嘅。因為很多其實都是美國英文，美國英文比較容易明白，用的字不是用那麼深的，即是在現在來講普遍在網上用的字都不是太深的字的，那他就能夠神很想領人進入榮耀領域，實在這些很多很多。那神的作為帶人進入榮耀領域是有目的的，這些人很多就會很大改變，被神大力使用。所以我們的責任是什麼呢？就是渴慕他、欣賞他，還有不要勉強經歷，我只是注目在神，
神俾我乜我就乜，我就唔使話點解我冇嘅，點解我冇？有嘅人又唔使驕傲，但係有嘅人又要珍惜。好啦，另外咧就喺舊約啦，列王記下六章十七節，以利沙禱告説：耶和華，求你開這少年的眼目，使他能看見。耶和華開他的眼目，他就看見滿山有火車火馬圍繞以利沙。因為當時咧就有啲軍隊嚟攻擊佢哋，但係咧以利沙就開佢個仆人眼，個仆人好驚啦。佢話：哇！一起身，全部啲軍隊圍實住曬我哋喎，因為咧佢知道以利沙好勁啊，所以佢要嚟捉以利沙。但係以利沙就開佢眼睛。嗱，呢度我哋睇到以利沙有咩恩賜啊？兩樣，大聲咧，有佢有咩啊？第一，唔使驚啊，放聲講得噶啦。第一個咧，佢寫咗出嚟噶啦，係咪啊？係做咩啊？佢能夠開佢嗰個少年人佢個門徒嘅眼咧，等佢睇見滿山有火車火馬，呢個係佢能夠開人嘅眼目。嗱，而家都有啲人係做到呢樣嘢喎，即係佢會祈禱咧，有啲人咧就會喺聚會嗰度經歷到呢樣嘢嘅。但係首先有佢有咩恩賜先啊？佢自己都知道嗰啲火車火馬喺度，或者佢自己睇到啊，即係佢有呢個屬靈嘅眼睛睇到。咁神係好樂意賜俾人，因為神喺神嘅家咧就會有配搭不同嘅人，有不同嘅恩賜嘅。咁啊，神嘅佢嘅屬性同埋佢嘅恩典係咩咧？神和天使在我們周圍，神能叫我們看見靈界，我們渴慕神，欣賞神作為，接受每人經歷不同啊！即係神同埋天使其實喺度嘅，而家喺度嘅，不過我哋睇唔到嘅啫。咁啊，神能夠叫我哋睇得見喎。當我哋多親近神，專心唔好有雜念，專注嘅等候神、愛慕神啦，係慢慢可以經歷到。但又唔好話，哎呀，仲未有喎，成日都等住，點解今日冇咧？咁樣嘅時候，你嘅心態咧就會好快失望嘅，好快冇動力嘅。咁我哋耐性，我哋就享受神，一路享受神，慢慢咧神就會做佢工作嘅。因為我哋就責任就渴慕神同埋欣賞神。譬如我哋經歷到平安，唔好睇少呢樣嘢，都係好特別喎。感謝神。我經歷到輕省，感謝神。我哋為人祈禱，佢經歷到輕省，感謝神。我哋有經歷喜樂嘅，又感謝神。咩經歷我哋都感謝神，同埋接受每個人經歷不同，人人經歷唔同，唔緊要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睇咗聖經講到呢四點啦，即係聖靈嘅工作可以好大。咁我而家咧就睇下一啲嘅人物。呢個咧，亞蘇撒街嘅復興，1906年咧，神就使用呢、这個威廉西摩 William Seymour。係一個黑人喎，當時仲係有種族歧視嘅美國。其實佢學嗰陣時咧，佢係跟嗰個老師咧，個老師咧係即係好想教佢，但係咧當時嚟講係唔準黑人同白人一齊坐。佢就將到門咧唔閂埋，佢就坐咗出邊聽嘅啫，咁樣聽過。但係咧佢咁多學生咧，佢第一個讀咗一年啫喎，就有教堂有教會咧喺羅省啊請佢過嚟做牧師喎。咁佢嚟到咧，佢就第一篇講到。就講到咧，就係聖靈充滿咧，第一樣嘢會有嘅跡象就係説方言，講方言。咁咧，當佢講完呢邊度咧，第二日佢翻去教堂嘅時候，發覺教堂嘅門鎖咗，鎖實咗，唔俾佢入。佢話：我哋唔接受到你嘅教導。不過咧，就有一對夫婦接受，就請佢去屋企，喺佢屋企嗰度咧，就請佢去領聚會。然後後來咧，佢哋就租咗呢個亞蘇撒街呢個地方啦，即係呢個另一個地方。咁呢個亞蘇撒街嘅地方咧，佢哋就開始好多人經歷聖靈啦，好多人咧得到方言啦，經歷釋放啦、安慰啦、醫治啦，跟住全世界好多人去，呢個係帶動全世界嘅復興嘅。佢諗都諗唔到，係神係用一個黑人去做呢樣嘢嘅。嗱，呢個其中一個，因為呢個人已經死啦，不過呢個係幾十年之前咧仍然在生嘅，因為1906年到而家已經110幾年啦，係咪？嗰個人咧 BB 而家都110幾歲啦，咁嗰啲係即係當時嚟講佢都係細個噶嘛，佢咧就係肺癆好翻嘅，喺呢個聚會裏面肺癆好翻，當時肺癆係冇得醫嘅，但係咧佢又好翻。威廉西摩有啲咩發生咧？我哋一齊讀啊，在美國羅省亞蘇撒街帶領聚會，很多人經歷靈命更新、醫治、釋放、説方言和預言，很多人從各國來經歷聖靈。很多人去列國宣教和建立教會，帶來強勁的增長和宣教。
後來五旬宗教會成立，帶動末後日末後日子的復興。就係喺嗰個地方咧，嗰啲聚會咧係周時唔停嘅喎，因為停唔到啊，嗰啲人咧繼續經歷聖靈，咁啊由朝頭早到夜晚黑嘅，日日係咁樣，即係日日係咁樣，每日都係咁，並且好多人聽到咧，即走嚟嗰度就去啊參加個聚會，然後嗰啲人咧就好火熱，就走去全世界。五旬宗嘅增長好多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嘅，就係喺嗰陣時開始咧就好多去到列國去做宣教士。咁咧就後來就有1913年成立神召會啦，同埋有不同嘅宗派嗰個時候都成立嘅，就帶嚟好強勁嘅增長。嗱，呢一個咧係香港差傳事工聯會所做嘅調查，大家喺呢度睇到嘅，喺呢度呢個調查就係一個網上可以下載到嘅。咁啊，我就將呢一個方格擴大，呢個方向嗰度咩咧？就是、全球基督徒嘅情況，基督教嘅情況。咁啊，基督徒佔全球人口嘅比例，咁咧就福音派信徒係3.44亿，靈恩派信徒包括五旬宗同埋靈恩派嘅係6.69亿，係差唔多倍嘅。嗱喺香港就唔係，香港就唔係啊經歷聖靈嘅更多，但係喺好多地方係經歷聖靈係更多更多。我去到非洲嗰啲差唔多全部都係經，即係都開放聖靈嘅工作嘅，咁啲聖靈工作亦都好強勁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是、即係當呢、这個五旬宗呢個復興開始咧，跟住就帶動全世界好多地方嘅復興啦。嗱呢一個人咧叫 Evan Roberts 伊凡羅伯斯，佢咧係喺呢個復興之前嘅喎，其實一間我仲有另一個人又係呢個復興之前嘅，神都使用佢，其實佢諗都諗唔到自己係會咁俾神用嘅。他是我們一起讀下面那些字，領導20世紀初空前的威爾斯大復興，是1904年至1905年，剛才我們看到那個是1906年的，但1901年其實是1900年的除夕，就是有一班人開始講方言，其實之前也有的，不過他們就查經查到聖經講到聖靈充滿，他們就第一件事他們就講方言，咁然後咧，佢哋就開始有人講方言，咁然後後來就喺嗰個地方就後來出咗只先 William Seymour， 咁呢個咧就係喺呢個英國嘅喎。其實有啲人去佢聚會人，即係喺羅省嗰度，有啲人就詢問佢啊，關於佢嘅復興嘅，就影響到美國嘅復興嘅。咁佢嘅佢其實佢冇人教佢喎，佢係完全佢自己同神嘅關係開始嘅。我一齊讀啊。極多讀經祈禱，12歲做礦工，幫礦工靈命，平日忽然停下來聆聽和回應神。26歲時在聚會領受異象，見到異象神將威爾斯被提到天上，10萬人信主，在教會分享和禱告，多人流淚悔改更新，他四處領聚會，各教會都復興。咁呢度就講到咧，佢細細個咧就屋企都成日一齊祈禱讀經嘅，咁佢自己又特別有興趣。特別有心嘅，咁咧嗰陣時啲小朋友咧都要翻工喎，做嘢喎，佢就去做礦工。佢做礦工咧，但係佢咧就會同嗰啲礦工傳福音，同埋佢會關心佢嘅靈命啊，幫佢靈命啊。然後喺平日咧，佢就會點啊？有時忽然間定咗型喎，並且佢咧就喺度講嘢嘅咯。咁又唔係同人講喎，佢係同神講嘢喎。即係神忽然間同佢講嘢，咁佢就企喺度咧，佢就同神講嘢㗎。即係好多時佢會領受到信息嘅。咁然後咧，就喺26歲嘅時候，佢參加一個聚會。喺個聚會咧，佢就有先嗰個祈禱啦。個祈禱咩咧？我一齊讀一讀啊！聖靈啊，求你來接復我們。聖靈就係、是、英文咧，就 Oh Holy Spirit bend us， 即係將我哋屈服，叫我哋降服喺神面前。佢就喺嗰、那個祈禱咧，好大嘅感動，神好大嘅臨在佢身上，神嘅能力好大嘅臨在。然後佢就見到個異象喎，就是、神將威爾斯咧提到天上。特別是威爾斯的、这個國家，威爾斯是英國、Great Britain 的一個部分来的， 在 England 的左邊的西面，然後呢他就看到10萬人信耶穌，然後他就在教會，他就跟牧師說，他不是讀神學的，他沒有讀神學的，他就跟牧師說，我有這個經歷可不可以分享，那個牧師說可以呢，分享的時候呢講咗時間啦，得幾個人去啫？
不過當佢分享嘅時候，嗰啲人咧痛哭流淚悔改，跟住就話俾啲人聽，就越嚟越多人嚟。然後跟住咧，佢就四圍去啦，佢就好努力，佢四圍去領聚會，跟住各教會就復興，同埋亦都有啲唔係佢帶嘅復興，佢帶動復興之後，跟住其他人都會都跟住佢一齊，成個地區咧就有復興啦。即係呢個咧，真係係一個人佢嗰種親近神就帶嚟好大嘅復興。我一起讀一讀他聚會的情況，他在聚會常會停下等候神的帶領，他分享和禱告，當人就流淚悔改更新，聖靈像波浪臨到會眾，他先知性指出人的罪，先知性帶來心靈身體醫治，復興同時臨到各教會，教堂常滿人，在門口窗口聽到聖經傳賣聲，就是呢 他有時呢他領聚會呢，他不是好像，因為他根本不是有牧師來的，他領聚會呢，他可能在那裡坐下又祈禱，祈禱呢就跟著呢就領受起身，他又分享，又跟著又帶他們祈禱，跟著人們就悔改，即是他是完全聖靈帶領他的做法的，即是不是一個普通 的做法的，當他分享的時候就很多人就會有悔改更新，還有人們感受聖靈的能力好像波浪一樣臨到來，即是沉沉聲來，那些人就感動。我自己都試過一個這樣的經歷的，我曾經試過一次呢，那時我有一個教友，那個人呢也是很神蹟性，他未曾認識我已經發夢見我，他兩夫妻他準備那天去我的教堂，他本身是另一個教堂的，但是因為他想為他的丈夫，即是這個姊妹，他想為他的丈夫的弟弟預備找這個教堂，他就想著那天來我的教堂，那天來呢他就發夢，就 見到我教堂裡面有兩支洋燭，他說為什麼教堂有洋燭，那時因為我在信義會侍奉是有洋燭在那裡的，然後呢他那天去呢就聽到我講和為他祈禱經歷聖靈 的安慰，他回來他丈夫就問他，他說個牧師是不是光頭的，他說你怎麼知道，他說我昨晚就發夢見到即是他兩個都發夢見到，然後後來他就叫我去他的鄉下，他說呢我們信主很多年都沒有像我現在這樣又經歷安慰釋放又喜樂啊，這樣他又經歷喜樂，那我就跟他去啦，去到呢就在有一兩天呢，我們是感受一個悔改的心，那我就在那裡帶他們去悔改啦，那有一次就是這樣的情況，有兩個人來了先，我們就跟他一路祈禱悔改啦，那他們又感動又哭啦，咁佢哋就喊完㗎喇，跟住有兩個人嚟㗎，大約係兩唔知兩三個咁嚟啦，佢哋唔知發生咩事喎，咁我哋祈禱一祈禱呢佢哋又悔改，即係話好似悔改嘅靈呢就臨在嗰啲其他嚟嘅人身上，跟住後來呢就悔改，同埋呢好多呢就又經歷喜樂，包括佢嗰個好老嘅婆婆都經歷喜樂同埋好大嘅更新，即係呢個呢即係神可以好似真好似波浪咁嚟到我哋當中，他又會先知性指出人的罪，知道人的罪，他亦都先知性帶來心靈身體的醫治，各教會都復興了，整天都滿人，那些窗口門口即是人站在那裡門口聽到，還有聖經賣清，賣清到怎樣呢，幾年都聖經呢真全部已經預訂了，即是全部都沒有了，來到已經沒有了，印極都印不夠的，這個是一個給大家看到那種情景，即是那些人站在那裡周圍聽，沒得入去，太多人了，沒得入，站在外面那裡聽，這樣堆在那裡，即是這個就看得到即是復興的時候那種神的工作，而帶來威爾斯很大的改變，有什麼改變呢，一起讀一讀，罪惡減少，警察被炒，礦工不再咒罵，記載酒吧變為敬拜神的地方，球賽被取消，因為人去了聚會，政治聚會被取消，多人還清債務，就是罪惡很少，都不用那麼多警察炒魷魚，那些警察那些礦工本來經常罵咒罵的，但是又不咒罵了，那些妓女就變成做敬拜，那些酒吧是敬拜的地方，還有呢本來有球賽，他那些球賽的記錄呢是年年都有的，但是到那年那兩年是沒有了，停了，因為為什麼呢，那些人個個都不去看，所以沒有球賽，還有呢他有政治的聚集，即是一些好像政客要招著那些人，那些人又不來，所以他們取消，還有很多人還清債務，即是看得到神的工作將整個社會改變，甚至還有一件事這裡我沒有寫，就是什麼呢，因為這些聚會令到那些公司全部要早放工，因為那些人個個都趕著
去參加聚會，所以嗰啲老闆咧就個個咧就到時到下咧就放啲人走，因為嗰啲人係唔係都要走噶，佢都會走去翻聚會啊。啊，呢個另一個人咧就是、Catherine Kuhlman 富爾曼，富爾曼咧佢嘅特色我好欣賞佢啦。其實正先嗰個Evan Roberts 亦都係好著重同神嘅關係嘅，好著重同神關係。富爾曼亦都係嘅。咁我想講，有時有啲報道家唔係咁著重神嘅關係嘅，即係佢哋好著重能力啊、經歷啊、某啲追求某啲嘢啊。但係咧，富爾曼係好著重同神嘅關係。其實我揀呢啲都係同著重同神嘅關係嘅。我一齊讀一讀佢啦。請不要佢話呢個佢講嘅，請不要傷害我所愛的聖靈。聚會中人感受神強烈同在，完全依靠聖靈，歸榮要給神，強調不是自己嘅能力。就是他很多時都會跟人說，你們不要 Please don't hurt my Holy Spirit, Please don't grieve my Holy Spirit, 即是經常都說到我的聖靈，就是跟神有很密切的關係，他是很依靠神的同在，而那裡的人是會感受到神強烈的同在做很大的工作的。而他經常都說神的工作，你不要以為 Catherine Kuhlman 有什麼特別，其實我也有很多這些錄影的，即是他說到你不要以為我什麼特別，是神做工，我們依靠神，親近神，神就會做工的。他也都鼓勵人全心愛神和被神去使用的。在他的聚會還有200萬次的神蹟，真的 很奇妙的。他強調是神醫治，不是他強調不要叫聖靈擔憂，還有他經常說到他和神親密的關係。這個就是很多人都很喜歡，待會我給大家看一個人叫做Robert Leardon， 他呢都是講到，他說我這麼多個報道家，我最喜歡就是這個富爾曼，就是他那種，就是他那種對跟神的關係，那種神蹟的能力。好了，另一個呢就是 Maria Woodworth Etter， 簡單就是瑪利亞伊特 Etter， 他呢就很特別的，其實又在這個五旬宗復興之前，1844年，即是他復興在1906年之前，1844年他出世了。咁呢一頁咧就講佢經歷聖靈嘅，一齊讀啊！他強烈經歷聖靈的大光，比太陽更光，整個人像空氣一樣輕飄飄，像天堂降下來。經歷聖靈的洗，像火和充滿能力，眾天使火和榮耀在周圍，所以他有能力面對無數逼迫和困難，去祝福極多的人。被稱為五旬宗之母。為何稱為五旬宗之母？因為五旬他就在美國帶動這班人已經有種準備的心，就準備將來後來1906年的復興的。在經歷聖靈的時候，經歷聖靈很大的光，比太陽更加光，很大的光來到好像很猛的太陽，在那裡整個人好像空氣輕飄飄，好像在天堂這樣。其實我們都有經歷輕飄飄，就是怎樣進入更強烈的同在，還有他很尊重神，看重神。他經歷聖靈的洗，聖靈的充滿，好像火和充滿能力，好像火淋到他身上，也都見到有天使啊、火和榮耀在他周圍，所以他有能力面對無數的逼迫。第一呢，他就是一個女傳教士，當時是沒有女傳道，還有他沒有讀神學的，他是就是開始呢他就有這個感動去傳，跟著就開始就神就做工了，他不是有一個傳道人開始的。咁同埋佢因為佢嘅經歷咧，有啲人就好抗拒，因為佢會雲遊障礙。即先我講到雲遊障礙咧，佢周時喺聚會咧都會雲遊障礙嘅，去咗第二度，佢嘅人仲企喺度，不過佢嘅靈魂就去咗天堂啊咁樣。咁咧，所以咧，好多人就好抗拒佢，咁咧就講好多説話，同埋就算有啲不信嘅人都抗拒，但係咧，佢係改變咗啲好，即係有啲好剛硬嘅人嘅。我哋繼續睇下佢嗰啲聚會嘅情況，一齊讀啊！他的信息令人悔改、更新和渴慕神，无数生命更新、神迹和医治随着他的聚会，极多人信主和更新，聚会充满能力和神荣耀。癌症、瘫痪、不能行动者，生来无哑、盲、骨裂、内伤、肾炎被医治。一个 OK 嗱，呢度我就一阵讲啊，呢度就讲到咧，佢嘅信息系咩咧？系一个悔改嘅信息嚟嘅，好多时佢会令人悔改、更新、渴慕神，去。是在神面前認罪悔改處理生命，那就他帶來很多生命的更新、神蹟和醫治，隨著他的聚會去到哪裡呢？其實他開始是沒什麼人的，但砰砰聲就增長了，去到哪裡，因為我們看到他去美國，全美國很多很多地方的，那有很多人信主和更新，即是他不只是叫人信主，是更新，不只是醫治的。
咁啊聚會充滿能力同埋神嘅榮耀，即係啲人感受到神嘅榮耀。咁好多種好嚴重嘅病啊，癌症癱瘓啊，唔能夠行動啊，生來聾啞嘅都醫好喎，盲嘅、骨裂嘅、外傷、腎炎啊都被醫治嘅。咁有一個酒徒咧，佢就咧有幾樣長期嘅病啊，都有好多人係 chronic disease， 即係話係嗰啲係長期嘅，係唔能夠容易醫好嘅，佢有長期嘅疾病。但係當佢經歷聖靈之後咧，佢成個人改變喎，成個人信主啦，同埋改變啦。咁佢咧就走徒，所以佢初頭唔係信主嘅，佢後來佢經歷聖靈之後，佢就信主啦。信主之後咧，佢個屋企嘅改變真係好驚訝。佢十個仔都七個走去讀聖經大學喎，又兩個就成為宣教士，五個咧就同牧師結婚，六個孫啊全職侍奉。哇！真係好勁，有一個醉酒佬咧就生出咁多，即係喺個家庭嗰種改變，你可以想象啊，嗰種改變有幾大。啊、我哋一起讀上面的部分、啊、他常在聚會中雲遊像為幾小時至三天，他見到耶穌、天堂、天使、地獄和不同領域，他聚會很多人常有經歷安慰、感動、更新、醫治、能力或雲遊像話、啊、這個經歷呢今天都有的、哦、你上網看 Saw Jesus, Saw Heaven 是很多很多不同的人有的，也你如果你其實你看到英文字他可以啊，即係喺設定咧，設定佢有英文字幕打出嚟咧，你就可以睇到佢講咩嘢。咁你慢慢聽下聽下，你英文都會改善嘅。咁佢咧就即係佢唔係唯一嘅人，不過佢係可以咧就話係真係係喺佢之前係好少。不過其實喺之前美國嘅復興又有不同嘅復興，都有啲人有呢啲經歷嘅。呢、這個唔係完全嘅開先有嘅，係之前已經有嘅。咁佢。去到去咗邊度咧？就見到耶穌啊、天堂啊、地獄啊，即係佢睇到地獄嗰啲慘啊、天堂嘅美好啊。咁佢啲人咧聚會都人一樣有經歷安慰咧，嚟到聚會咧就莫名其妙地感動，又感動又更新又被醫治啦，有能力啦，同埋咧亦都好多人就雲遊障礙噶。咁頭先我哋都睇過就係彼得同埋保羅佢哋都有雲遊障礙經歷，所以聖經都有講到呢樣嘢嘅。同埋亦都有講到，聖經有講到保羅講到有一個人咧去咗三層天啊，都係呢啲都係雲遊障礙。咁佢嘅生平有好多係記錄喺新聞喎，不過因為呢啲新聞咧，因為太耐啊，呢啲太舊啊，即係所以唔係咁多保存到啊。咁咧報紙報導有一個叫 John Maloney， 佢聽到佢個女咧就入咗呢個聚會咧，喺個聚會嗰度咧又去咗第二度喎，有呢個雲遊障礙喎。咁佢就誓言，佢話我要向 Maria 佢咧報復，有冇搞錯？整到我個女都去咗嗰度啊咁啊！但係嚟到聚會十分鐘之後就信耶穌，同埋向全鎮傳福音。哇！佢嚟到哇，感動到不得了。跟住佢走出去，哇！耶穌真係好真嘅，佢真係咧傳緊神嘅道啊，真係好有能力咁啊！即係佢自己走出去，成個人改變。呢個係報紙嘅報導啊，即係呢度因為佢哋其實搜查翻以前有好多嘅資料啊。咁然後咧有一個人咧就強烈攻擊佢嘅。咁咧，佢就同佢講啦，即係佢鬧咗佢好耐。咁咧 ，Maria 就同佢講啦：神要審判你。當佢一講完咧，佢條脷伸咗出嚟咧，縮唔翻啊！係咁咧，條脷伸咗出嚟，咁咧就同埋脹大，又唔食到嘢，又唔講到嘢，又唔飲到嘢。翻屋企就試下揾醫生，醫生話我唔知道點醫，冇得醫，唔識得醫。咁啊，結果佢都要結果要翻嚟，佢話請求佢醫治啦。佢話我唔會醫你嘅，除非你信耶穌。咁佢真係悔改啊！咁悔改啦 ，Maria 做一樣咩咧？一巴冚落去，啪一聲，嗰度嚟縮翻又係好翻曬，即係要罰一罰佢先。咁佢啪就好翻啦，即係都有啲幽默啊，亦都不過佢其實咧，Maria 佢係比較強勢嘅，佢嘅傳福音嘅方法係強勢嘅，即係好大聲啊，好有能力嘅。咁神係大大使用佢嘅，但係佢唔容易喎，佢經歷好多嘅苦難同埋逼迫。因為佢係第一個當時可以出嚟係女人傳道啊，係當時嚟講係冇女人傳道噶嘛。佢第一個出嚟，所以好多人逼迫佢，亦都佢即係有啲人咧，佢唔復興嘅時候咧，就會有種抗拒感啊。亦都有啲人話佢雲遊障礙啊，佢有個名叫 trans evangelist， trans 就話呢啲雲遊障礙啊，佢係成日帶人去 trans 嗰度，佢哋就有啲人就抗拒佢。但係佢復興好多人嘅屬靈生命，亦都帶嚟好多地區嘅復興。同埋寫好多書喎，並翻譯不同語言嗱，呢啲唔係以前嘅封面，係而家嘅封面。而家你上網可以揾到嘅，
你找这个名字，你会找到很多书的，可以上网可以 去买，如果你都可以用买电子书就可以怎么传给你的，不用寄来的。这个呢就是 Maria 她去过的地方，你想想当时交通那么不方便，她可以去到那么多地方，真的 很不容易，很困难很困难，但她是真的很勤力，有好像35年了，她四围去是很勤力，做到80岁以后才离世。其实之前有一次她差不多死了，但是神就异象中告诉她，我会叫你生回，没事的，真的她又生回来没事了，她又继续传了。另一個就是幫助我祈禱經歷聖靈的，就是安卡羅了。咁佢好強烈的憐憫啊，同埋佢更新列國，真係咧好有憐憫的心。即係我揀親的人都是佢生命中好的，即係唔係淨係有能力。佢咧喺個聚會聽到耶穌話：將你的心俾我，我就將生命俾你。咁然後咧，佢就將生命俾耶穌，耶穌就佢就好大感動。佢本來係一個唔喊嘅人，但係佢都好大聲咁喊啊！咁啊，十日之後祈禱咧，經歷暖流同埋能力，又説方言咯，講方言就聖靈咧大大充滿佢，佢就覺得好幸福啊！哇，成個人唔同曬。佢之前其實係有啲憂鬱嘅，憂鬱嘅，但係之後咧，佢成個人唔同曬啦。咁啊，同人握手啲人都會感受電流或者邪靈彰顯啊，即係邪靈趕出嚟。咁我自己親自睇佢同人祈禱，我參加佢幾次嘅聚會嘅。咁咧睇住佢啊，一掂啊，嗰樣哇，成個軟曬，即時咧好強烈嘅。也都有些人即時就喊喊得很緊要，也都有些人即時就邪靈彰顯，就跟住有服侍隊嚟將佢抬入去趕邪靈。咁我曾經1999年咧就係參加服侍隊啊，我就睇住啲人抬人抬啲人入嚟，有啲人四個人抬一個人，點樣咧？一人拎一隻手或者一隻腳，因為嗰日係咁掙扎，咁啊抬住一手一隻腳，咁啊抬佢入嚟咯。其中一個現象咧，我見到咧好古怪嘅個人，佢俾啲邪靈即係邪靈搞啊！佢又同佢做釋放嗰時咧，佢啲動作咧真係好似唔知似有啲似馬騮精咁，咁啊個女仔嚟嗰啲做啲咁嘅動作，有啲咁嘅動作就係啲邪靈喺佢身上彰顯啦。咁啊睇喺入邊咧就係通常兩個人對一個，咁啊幫佢做釋放嘅。咁我都其中我都係一個幫人做釋放。咁而其中一個我就講到就話佢祈禱咧又見到耶穌又見到天使喺度飛來飛去。後來我同佢祈禱咧，佢都係咁樣有啲經歷嘅。佢咧為佢為到街上嘅人喊啊！佢對人有好大嘅憐憫嘅。咁咧，佢咧就去醫院嗰度禱告，好多人得醫治喎。咁所以佢就開始做報道會啦。有時做60日啊，即係話佢好有心，佢一路做落去，佢唔會懶惰，佢係好有動力去做嘅。咁啊，為好每一個人，真係我見親佢啲聚會咧，佢會點咧？總之有人喺度，佢就會走過去為佢祈禱，佢唔會停嘅。有啲報道家咧唔係啊，講完一陣間就走咗去噶啦，佢就唔係嘅，留喺度好耐嘅。咁亦都去全世界各地嘅，咁佢對神有強烈嘅回應啊！咁你會唔會對神有回應咧？即係最緊要就係話，我哋睇完呢啲係咪淨係話我知道，而係話其實我哋個個都可以俾神用。你唔好以為啊，我唔好似佢咁勁啊，唔使噶。你總之聽話咧，神就提升你。我試過有一次咧喺我教會咧有個婆婆嚟喎，嗰個婆婆其實唔係經歷聖靈充滿，不過佢一定係有被聖靈感動。佢嚟到咧講嘢好好興奮喎，佢又講到佢點樣俾神改變，跟住佢成日傳福音，佢喺度講咧真係講到好興奮，咁我就話不如你一間喺崇拜分享，即係佢同其他婆婆真係好唔同啊！其他婆婆咧講嘢慢吞吞啦，冇咩反應啦，但係佢好興奮咁講，哇！我點樣傳福音啊？咁我真係覺得咧，佢就係聖靈充滿，但係佢其實知識又唔係多，又唔係一個特別嘅人物，所以唔好睇小自己，唔好覺得自己唔得，只要你聽耶穌話，就一定得嘅。我曾經同佢一起吃飯，即係一圍台嘅，我就問問題最多啦。咁咧，我就問佢：啊，你點解有呢個強烈恩膏啊？憐憫人，佢總係答憐憫喎。你點樣？咁我又你點樣祈禱啦？咁啊，我想聽你嘅祈禱方法，都係憐憫人，乜嘢都係憐憫嘅。即係佢總係咩嘢，佢都係個動力係憐憫嘅。咁佢真係有呢個愛嘅恩膏啊！喺嗰一次吃飯，我見到佢有一個。男人就請佢為佢嘅太太祈禱，佢話個太太眼咧有一點嘢喺度，咁佢就同佢按手，一按手嗰時咧，呢個太太啊喊到咧個口歪咗啊，即係唔即刻示範啦，即係個口歪埋一邊咁樣，咁啊又擘到大一大，我即時我都感受好大嘅愛，好大嘅愛嘅恩膏喺當時，
我成個時間佢一路祈禱，到佢為我祈禱，我一路都喊緊嘅，即係一路感動嘅。神嗰種同在真係好真實。其實就係因為人愛神，神就會咁大嘅同在啊，亦都帶嚟咁大嘅增長啊！先我哋講過係6億6,900萬嘅靈恩派同埋五旬宗嘅基督徒。好啦，嗱，我哋睇到咁多，有啲咩？大家希望大家會有啲結論啦。第一就係我哋需要聖經，唔好淨係聖靈。有啲人咧就淨係有聖，淨係有聖靈就冇聖經，咁係唔啱嘅。咁咧聖經主要咧就喺悟性工作。聖經會帶俾我哋咩啊？穩固嘅信仰根基，唔會搖動，唔會俾人喐咗佢嘅。同埋認識神係點嘅神，認識神嘅應許。每一次我哋查經，我都問你神有咩屬性，神嘅恩典，希望你睇得多咧，識得即刻分辨咗神嘅屬性。我知道神就是这样的，我知道他的应许是什么，圣经也教人怎样悔改，行正路，行神的路。还有呢，我们信心和生命有根基，是稳阵的，有个稳阵的根基，也都能够分辨到教导，圣经教导我们分辨真和假的道理，因为现在很多假的道理，又分辨神的声音和指引，有些人收不到的，分不到的，哪样是出于神，哪样是出于魔鬼或者自己呢？咁咧喺神嘅話語扎根，呢個係我哋經歷聖靈一定要有嘅。但係淨係聖經嗱，凡係真信耶穌嘅人都有聖靈，不過多定少嘅啫。咁聖靈嘅工作咧就主要喺靈性嗰方面啦。佢會點咧？感動人悔改信主啦，更新人嘅靈命啦，隨時提醒我哋去悔改去跟從神同埋感動我哋啦，又賜能力喎。賜和加強屬靈的恩賜，賜給我們屬靈恩賜，又加強屬靈恩賜。所以你看到那些很復興的人，你看到他們的屬靈恩賜是強的，即是他們運作上有很多的先知性恩賜、知識言語、敬拜都很投入，他們的講、分享都很有能力的，亦都高度提升侍奉的果效。所以五旬宗的復興那個宣教是很強的，而進入超自然的領域，能夠進入到聖靈咧，深度更新我哋，即係我哋需要聖靈嘅，需要聖經同埋聖靈兩樣都需要。聖靈就係我哋多愛神，其實聖靈充滿就係同神有密切關係，多愛神咧，多親近神，多相信神愛我哋，同神有密切關係，用多啲時間親近神就會改變。有啲咩煩惱？其實有一個第一個問題，你有冇親近神？你有冇去俾神去改變？有冇去？俾神嘅安慰同埋釋放，如果冇嘅時候，總係會翻翻轉頭，又係咁煩惱嘅。但如果親近神，一定有改變。嗱，點解好多人經歷聖靈都唔改變呢？當時我帶埋一班弟兄姊妹去安卡羅嘅聚會嘅。咁我其實一月咧，佢哋個教會請咗我翻去講道。咁咧，如果有人有興趣都可以跟我一齊去嘅。有啲係以前當時經歷聖靈充滿，其實我去。另外去天水圍也有教會，也有些是以前經歷聖靈充滿的。咁有些就改變，我自己有一個很大的改變，但有些人呢過後一式一樣的，沒有改變。咁點解有些人不改變呢？第一，經歷聖靈點喎，有些人仲覺得好得意，咪跌喺地下咯，咁即係佢其實有經歷感動啊、安慰啊、輕省，但係佢冇留意啊。他的心不在那裡，只是跌在地下不知道做什麼。其實我都解釋了給他聽了，或者他說沒有人愛我，沒有用的，我是最蠢的，我經常都失敗，人都蝦我，我最可憐，即是經常都是看一些不好的東西，經常都看一自己的困難，我知道我在浪費生命，不過我又不想改，就是這些是原因，我只是想得到幫助，我很慘的，我不得的， 我是只是受助者而已，或者只是顧自己，我得到什麼，而家最緊要就係輕看神咯。咁大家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咧？即係其實基督徒好多就會有呢個情況，好多基督徒咧就只係我想得到啲乜，想得到啲乜，就反而得唔到喎。但係如果你我想俾乜嘢，所以耶穌就話：一粒麥子唔落在地裏死了，仍有一粒；但落在地裏死了，就結出好多子粒來。你想唔想成為好多子粒，祝福好多人咧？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將生命獻上俾神啊？咁經歷聖靈之後應該點做咧？第一，建立穩固的聖經根基，即是聖經根基很穩陣，並且放在記憶是喜歡神的話語。我自己看聖經是很喜歡的，所以有時你問我問題，我只是說 OK， 聖經哪裡有講什麼，還有很多時候譬如我講到很多信息
我去問阿神係咩經文咧？咁我就浸浸聲又走出嚟話呢個經文，呢、這個經文，呢、這個經文咁咯。即係呢個就係熟悉，並且咧將嗰啲聖經咧係分類咗，即係有啲分類化已經分將佢分類聖經有啲咩經文咧熟悉嘅時候咧，就變咗有啲人講啲咩錯誤嘅教導，我即刻分辨到啦。用更多時間愛神同埋被聖靈充滿，呢個係一定用時間。呢、这個就亦都係聖靈充滿嘅好鎖匙，就係用長啲時間親近神，成日都親近神，同埋有專注嘅時間親近神，珍惜自己生命，因為我條命好寶貴嘅，只能夠每一次。其實我哋最寶貴條命，但係好多人就做寶貴啲錢喎，但係錢係會過去嘅，但係條命如果我哋珍惜，就能夠提升㗎。而我哋好緊要處理生命啦，唔好注目喺自己嘅困難，成日睇埋啲唔好嘅嘢。憐憫同埋祝福人，有見到人。開始關心佢哋，跟從神同佢嘅心意，佢嘅計劃乜嘢？耶穌帶領我就信服，就係咁簡單嘅啫。其實呢啲人先都係就被聖靈感動，跟住佢就行神嘅路。其實係咪好難呢？唔係好難嘅，有聖靈嘅能力能夠高度被發揮。希望大家都能夠有呢個心。其實我哋下一個月咧，明年咧，我哋就會同。葉牧師，我想問咩係？憐憫人就係見到人就會想關心佢，想幫佢，有種關心人、愛人嘅心。嗱，我哋下一明年咧係會同歡欣眾教會合併，其實都係一個恩典喎。因為點解咧？佢哋都係同我哋睇一樣，睇重聖經，睇重聖靈，而且能夠配搭一齊咧配搭嘅時候，我希望大家都會睇到嚇、啊，原來我哋可以一齊行呢條路，係更被提升嘅。即係我希望大家唔好話，哇！我哋冇咗呢個聚會點啊，冇咗呢度啊，即係呢度嘅特色喎、啊。而係話我哋可以有更多特色，有更多更豐富嘅經歷，更豐富嘅教導，讓我哋被提升，並且去更高層次啊！即係所以，我希望大家有啲唔會諗，唉，啊拜拜啦，拜拜，你搞掂你㗎啦。我哋係想提升更多人，所以我希望大家都會有呢個心。神啊，我想俾你使用，我想行你嘅路，行曬神嘅路。咁嘅時候咧。神就會大大的提升。這一陣我會給大家看一個影片，這個就是 Robert Leardon， 就是他有本書叫做 God's Generals， 神的將領。繼續，神的將領呢，他就也都有影片的，你在網上查 God's Generals， 就是將領的 General。 他這裡講 Catherine Kuhlman 和其他，我將他剪在一起的，我會一路翻譯的。Coleman came on that stage, you could feel a tangibleness of God's presence. 當傅燕曼去到聚會，你感覺可感覺到神嘅同在，好似啲好厚嘅 jelly 落喺個身上咁啊！一啲神嘅同在感受到嘅。It came and it kept growing steadily. 一路越嚟越強啊 ！Three, four, sometimes five hours. 有時三個鐘頭、五個鐘頭嘅聚會。You've been there that many hours.Most folks can't wait for the preacher to get done in 20 minutes. 喂，有啲聚會係20分鐘要走，係 Christians 幾個鐘頭啲人都唔走啊。I remember at the Tulsa Maybe Center when I saw Miss Kuhlman, there was Catholic nuns that came in pushing a woman. 佢講到佢自己細嗰時咧，就去到一個聚會。Another nun. Catherine Kuhlman 嗰時佢細路嚟喎，佢見到一個修女啊，坐喺個輪椅，佢咧就手啊縮埋，佢就覺得佢坐輪椅應該就行動，即係行動唔到啦，同埋手咧就喐唔到嘅。Spectacular had happened, and all of a sudden, somebody began to call out miracles. Someone's being healed of deafness here, or someone's heart problem here. Catherine Kuhlman 就講啊，呢度得醫治，呢度得醫治。In the wheelchair section, 然後咧，佢就話喺呢個輪椅個部分咧就會有醫治啦。I saw that little crippled nun. 即係冇人同呢個修女講嘢。All of a sudden, her wrist began to move slowly like this. Her wrist began to move like this.Each finger began to move. 然後咧，佢聽到聲喎，嗰隻手手指彈出嚟啊！Ten fingers were like that. 逐隻手指彈出嚟。Hear her bones pop and crack. 然後佢聽到嗰啲骨聲啦，一路咁樣伸出嚟。Stretched out like this and perfectly normal.
And then she stood up. 然後佢企起身咯。咁咧，嗰個後面嗰個修女咧就驚佢跌啦，企喺度扶住佢。然後佢就喺度咁震震騰騰咁行。But her arms never came down, and she walked around the total bottom of the. 即係喺個台下面一路咁行。Begin to say, "Come up here." 咁啊，跟住 Coleman 就叫佢上台啦。Finally, they got the nuns to come on the platform, and when the lady, her arms are still out.Was walking around the platform, and Catherine couldn't get her to stop to talk to her, so she talked to the other nuns. And finally, the lady walked off the stage, and she was perfectly healed. That was a miracle service that I saw with my own eyes. And God did in Catherine Coleman. 佢話我未曾見過咁嘅神蹟。佢話我見過好多形變，但未見過一個睇住佢嘅手咁樣彈出嚟，逐好得意思。呢個就係 Catherine Coleman。呢個人咧就係兩個耳仔咧。嗱呢度佢又講啊，我唔要你忘記我係邊？哦，唔係，佢話佢係一個科學家，佢想佢哋忘記佢係一個科學家。佢兩隻耳仔咧傷害咧，佢哋就用嗰啲即係用個earphone罩住個耳仔啦，就開個聲音出嚟俾佢聽。測試完之後，嗰個結論就係你嘅神經已經死咗，根本你完全聽唔到，即係你教到幾多都聽唔到，乜嘢都聽唔到，即係聽唔到。然後咧，佢跟住就話：而家聽到啦，佢最後就聽到啦。跟住佢就問佢：你聽唔聽到我講嘢？佢話：你入嚟嗰時，你信唔信啊？佢話：我唔信嘅，因為我對好多嘢都放棄㗎啦。咁你點解嚟啊？如果你唔信，你出嚟。Why did you come? Why did you come? Out of curiosity? 就係好奇心咯，睇下做咩事咯。Do you want to know what God is really like? 咁佢就話神係點樣樣咧？神係點樣 ？What God is really like? 神係點樣樣嘅咧 ？This is His mercy. 就係神，即係神嘅恩典啊，人嘅憐憫啊。I know from my own experience, from my 30 years in surgery and working with patients of this. 嗱呢個人咧，佢係可能醫生嚟嘅。佢話冇可能嘅。佢話我自己腰骨啊。佢話我咁樣有痛法咧，係冇可能醫到嘅。然後佢就醫咗嘅。呢個咧係盲嘅。佢話好多年咧，佢已經係盲嘅。佢話好似睇到個台喎，咁啊，即係睇嗰啲，佢以為佢自己幻想啊。佢擦下個眼啦，佢睇到個細路仔喎。佢一路喊咯，即係佢好難相信佢而家可以睇翻嘢。佢呢個咧係有嚴重嘅風濕關節炎。佢醫生話佢係不能醫治嘅。佢話而家我條腰骨直翻啦，我好過任何時間啦。佢以為嗰個冷氣熄咗啊，即係忽然間咁熱嘅，成個人熱。佢話咧，平時佢個頸唔可以咁擰嘅，但係咧而家可以啦，即係佢。佢話我感覺到佢腳啦，而家，因為佢平時係感覺唔到嘅。佢本來係左邊麻痹嘅，即係啊唔能夠喐得嘅，即係佢嘅身體好翻啦，左邊好翻，又可以轉佢頸啦。我即係個新人。嗱呢度講 Maria 嘅。你就講到嗰啲聚會有幾多人嚟到？佢呢度講到喺美國 Dallas 一個聚會啊，佢滿曬人，好多佢嘅恩膏一路加強啊，聚會好多人就忽然間就經歷聖靈，就自己瞓低冇佢冇按手嘅啲人就經歷聖靈，就去咗天堂，去咗地獄，去咗天堂或者地獄。他就叫那些有病的來到前面，有些人很遠路來的，有些在加拿大來的，
the bones that turned into his lungs. And he arrived that night. 有一個人咧，佢三條肋骨斷咗喺加拿大，好見到你。佢就吉佢自己嘅肺咧，好痛啊！ And then all of a sudden, in surprise to the man in the audience, the pain left. He heard his ribs snap back into place. 好似嗰啲肋骨突一聲走翻轉頭喎。然後咧，佢就話佢自己醫好啦。然後佢自己打，即係佢個傷咗嘅地方咧，冇事喎。佢話。有一個女人咧，係有擔架帶嚟嘅。There was nothing left except her skin and bones, and she had little life left in her body. The best doctors in Dallas, they had given up on. 即係嗰個人咧，完全弱到不得了，剩翻骨同埋即係骨同埋少少皮嘅啫。She was willing to risk it. Her family thought that she might actually pass during the meeting. 仲驚佢咧，家人驚佢嚟到個聚會可能都會死咗未定嘅，即係咁嚴重。然後咧，佢嘅有翻生命啦。咁啊，開始好翻咯，咁啊，大聲叫可以。咁啊，喺復興嘅時候，佢成日作見證。呢個都係講到 Maria 嘅。佢就講到咧，佢一踏上個台啊，嗰個牧師即刻成個跌咗喺地下，就即刻就去咗雲遊障礙，去咗天堂。咁就去咗天堂，去咗睇到地獄。佢喺天堂地獄都見到佢識嘅人。咁佢就話咧，有啲人咧，如果佢哋唔悔改，都一樣會去到地獄嘅，即係有啲佢識嘅人。有一個人咧係冇曬生命抬入嚟嘅。因為佢行唔到嘅，然後咧佢開始好啦，佢就叫佢帶佢出去行一陣先，行翻入嚟。一行翻入嚟咧就正常翻啦。